OK，米拉莎人佢哋話歡迎嚟到自學日本語頻道，我係 Fanny 啊，又嚟到免啦咯尼空歌第33課嘅時間啦。咁我今日咧同以往一樣咧，都係先教大家攤歌先嘅。咁跟住咧就會同大家睇翻第33課嘅一篇文法啦。咁就會跟住咧就會教大家第33課嘅一篇會話文嘅。咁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而家即刻開始先。米拉莎今始めましょう。好啦，咁今日嘅第一個生字呢，就係立ち入り禁止，就係納入禁止啊，咁即係禁止入內咁解啦。ダメ，咁即係唔得啦，唔可以咁解啦。もう，咁啊呢個字呢嘅意思呢，就已經不在，咁通常呢，佢後邊呢都接一啲否定型一齊用嘅。あと就係還有咁解啦。諦めます，潮詩人呢就諦める，咁就係放棄死心咁解啦。mark 就係嚟自英文 mark， 咁啊標記啊標誌咁解啦。拖腰，咁啊呢個字嘅意思呢就係怎樣啦，怎麼樣咁解啦。咁啊例句呢就有拖腰意味，什麼意思，即係咩意思咁解啦。伝えます，字書型伝える就係傳達轉告咁解啦。超嘥行就係佢啊漢字係寫駐車違反，咁啊即係我哋成日講嘅違例泊車啦。罰金就係漢字寫罰金，咁啊指罰款咁解啦。逃げます，詞書形逃げる就係逃走咁解啦。規則係規則啊，咁啊同我哋嘅漢字嘅字嘅寫法一樣啦。咁啊例句就有交通規則，交通規則。守ります，詞書形守る就係遵守咁解啦。騒ぎます，詞書形騒ぐ，咁啊就係吵鬧啊、吵嚷啊，即係好嘈好嘈啊咁樣啦嘅意思啦。吵吵鬧鬧好嘈啊，咁樣影響到人，咁就可以用呢個騒ぎます呢個咁嘅動詞啦。入り口，咁啊入口咁解啦。リサイクルします，詞書形當然就係リサイクルする啦。咁啊嚟自英文 recycle， 咁啊再利用資源回收咁解嘅。ほど，咁啊程度咁解嘅，咁啊譬如大約係幾多啊咁解啦。締め切り，咁啊呢個字呢，就係截止、截止日期咁解嘅。呢個變翻做個呢字先。戻ります，詞書形就係戻る，就係回來咁解。ボール就係嚟自英文波啦，咁啊球啊。投げます，詞書形就係投げる，就係抌啊抌出去啦啲嘢。嘅出口就係出口，咁啊漢字啦一樣都係寫出口咁解啦。
予約席預約席啊，咁啊即係預訂咗嘅座位啦。必須靴咁啊呢個就係非常口啦嘅漢字寫，咁係咩意思呢？就緊急出口嘅意思啦。注意します詞書形就係注意する，就係注意啊，小心咁解。咁啊例句啦，就係車に注意します，小心汽車啊。咗個咁啊，佢漢字寫隨行係咩意思呢？就叫你慢行啊。使用禁止咁啊，寫住使用禁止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調翻轉禁止使用咁解啦。無料咁無料係咩意思呢？佢漢字寫住無料喎，無料即係咩意思啊？咁啊，免費咁解嘅。何々中就係中啦，漢字咁啊，正在咁解。咁啊，譬如例句有使用中、使用中，正在使用咁解啦。或者募集中啊，募集中，正在募集咁解啦。危険危險啊，咁啊佢個險字就注意啦，同我哋嘅寫法係唔同嘅，咁大家要記一記啦。出席します。詞書形出席する咁啊，譬如喂我出席會議喎，咁啊咁呢個就係出席啦。咁啊出席會議咁啊點講呢？會議に出席します。咁啊即係出席會議咁解啦。警察咁啊警察咁啊佢寫住警察啦。咁啊好啦，咁個意思都係警察或者警察局都係一樣嘅。始まります詞書形就係始まる，就開始咁解。咁啊，例如式而家始まります，典禮開始啦。割引咁啊，呢個字大家應該會喺日本都會見到有呢個割引呢個字啊。咁啊，咩意思呢？咁啊，係折扣咁解啦。譬如話，喂，有學生折扣喎，學生割引，有學生折扣咁解啦。飲み放題咁啊，呢個就係呢飲料係自助式咁樣啦。咁啊，放題任飲唔嬲咁解啦。好啦，跟住いくら咁啊，通常呢個字呢都係接 demo 嘅。咁啊，意思就係怎麼也怎麼點點點也點點點，無論點點點也點點點咁解嘅。同じ一樣同樣咁解啦。報酬漢字寫募集，就係招募咁解啦。あります詞書形ある就有咁解啦。譬如我有電話，電話があります咁啊有電話啦。席咁啊呢個係席咁解喎，係咩意思咧？座位咁解。外します詞書形外す咁啊離開咁解。喂，我離開個位啊，咁啊點講啊？席を外します咁我離開個位咁解啦。地震咁啊地震咁解啦嘛，一樣咁寫啦呢個字。起きます詞書形起きる就係發生咁解啊。助け合います詞書形就係助け合う咁啊互助咁解啦，互相幫助啦。もともと就係原本原來咁解啦。
悲しい，咁啊呢個字呢就係悲傷咁解啦。もっと更加啦。挨拶，咁啊呢個字呢就係指寒暄啊、問候啊、賀詞都得嘅，咁啊可以將佢變做動詞，只要加おします咁就得噶啦。相手，佢就寫雙手，咁啊咩叫雙手呢？就係對方咁解啦。気持ち，咁啊心情、情緒都可以用呢個字嘅。好啦，咁啊之後呢，就到呢個文法嘅時間啦。咁咧今日呢，就會教大家6個嘅文法嘅。咁好啦，而家開始啦。咁啊，第一個文法咧，當然就係教大家呢個動詞嘅命令型同埋禁止型啦。咁啊，動詞嘅命令型呢，多數都係男性使用嘅。咁啊，由上對下啦，咁口氣呢就比較強硬，咁去做出一啲指示或者命令嘅時候啦，或者喺用喺啲交通標誌啊、避難啊、軍事訓練等等嘅。咁啊〜好啦，咁啊點樣用呢？咁啊，譬如一段嘅動詞啦，咁啊 mas 型嘅 E 段呢，就將佢變成 A 段嘅。咁好啦，例如書きます，咁啊將佢變成書け，読みます就將佢變成読め。咁啊二段動詞嘅 mas 呢，就咁加個ろ字落去就得噶啦。譬如食べます，我哋將佢變做食べろ，見ます就將佢變做見ろ咁樣。咁啊，至於第三類嘅動詞啦，只要將佢變成する，變成しろ啦，します變成該，咁啊 OK 噶啦。譬如勉強します，咁我哋勉強しろ，或者します，咁我哋將佢變做該，咁啊 OK 噶啦。咁啊好啦，咁啊而家呢，就介紹一下，究竟佢係點樣用啦？咁啊禁止型呢，就係另外一個用法嚟嘅，咁啊都係男性用嘅，咁啊亦都係啦，上對下啦，咁一樣都係啦，咁啊比較強硬咁講啦，你唔准做呢樣嘢啊咁樣啦，咁啊亦都係啦，用喺交通嘅標誌上面啊、標語啊、告示牌等等嘅，咁啊佢嘅變化方式呢，就係動詞嘅詞書形再加個な字。例如喊唔准佢喊咁啊，なくな唔准食煙咁啊，タバコを吸うな咁樣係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就教大家呢兩個關於命令型同埋禁止型嘅使用方法啦。咁啊，第一咁啊講咗命令型先啦。咁因為命令型呢，咁佢有幾種唔同嘅用法嘅。咁啊，命令型係命令對方做啲嘢啊。咁啊，譬如呢，多數呢都係男性由上對下咁啊。譬如上司對下屬，父親阿爸呢就對細路仔啦，警察呢對啲犯人等等嘅。咁啊，一般呢，女仔呢就唔會用呢一樣嘢噶啦。咁好啦，下指示或者命令時候呢，就譬如去同客人道歉咁樣。客に謝れ，咁啊快啲同客人道歉咁樣，或者去讀書啊，勉強しろ咁樣，或者用喺交通標誌，做乜呢？停咗落嚟咁解啦。或者避難啊、軍事訓練嘅時候呢，都會用嘅。逃げろ，快啲走啊，快啲逃，即係逃離現場啦。或者向右轉咁啊，右に曲がれ咁樣。咁啊，咁我補充講翻啲嘢啦。喂，咁你命令型淨係男人用，咁女人唔用得咩？咁啊，女人呢，女性通常呢都會用一啲比較婉轉式嘅命令型嘅，就係將 mas 型加拉西。咁啊，不過呢，男人都會用嘅。咁啊，例如阿媽成日都會叫啲細路仔手を洗いなさい，咁啊洗手啊，或者喂刷牙咁樣點呢？歯を磨なさい，咁啊刷牙咯，或者喂着衫啊，服を着なさい咁樣等等啦，係啦。咁呢，跟住呢。
好啦，禁止型咯喎，咁禁止型就點啊？喂，唔準做咁解啦。咁啊，通常咧都係男性嘅，由上對下啦。咁啊，口氣咧比較強，咁啊話唔準做呢樣嘢。咁啊，頭先講過啦，譬如用喺標語啊、告示牌啊咁樣。咁佢嘅變化咧就係詞書形加個啦字。咁譬如唔準飲酒，酒唔準飲酒係咩啊？酒飲唔啦咁樣，或者唔準入嚟呢度 kokori 演啦咁樣係啦。咁呢句型嘅使用嘅時候呢，你就要注意一下啦。咁啊，因為呢命令型啊、禁止型呢都係口氣呢非常之強硬嘅，所以呢平時喺講嘢嘅時候呢都會好少機會用到嘅。咁咧，佢嘅用途咧，多數都係男性咧用喺上對下嘅命令咧，或者禁止。咁好啦，咁幾時佢會用呢？就當佢咧個男性處於好嬲嘅狀態啦，或者進行一啲好嚴格嘅訓練啊、演習啊、運動賽事嘅應援嘅時候咧，先會用到呢個命令型嘅。咁啊，喺日本嘅標語上面嘅告示牌咧，都會經常用漢字寫呢個禁止型嘅。咁啊，大家去日本嘅時候不妨留意一下啦。咁好啦，咁啊第三個文法就係拖啟爹阿里馬斯或者拖揚咪馬斯。咁啊呢兩個嘢呢嘅用法呢，都係呢詢問標語嘅廣告、海報、告示嘅內容寫啲乜嘢嘅時候呢，就會用何と書いてありますか呢個咁嘅句型。咁啊詢問讀書啊讀法嘅內容嘅時候呢，都會可以用呢個何と読みますか。咁啊呢個咁嘅句型嚟到詢問嘅，咁寫嘅內容同埋讀音嘅內容呢，附加呢個助詞呢，就可以用拖嚟到表示嘅。咁啊例句啦，就有譬如話，喂呢度寫咗啲乜嘢啊？ここに何と書いてありますか？咁啊寫咗啲乜嘢？咁啊阿 B 呢就答佢，喂呢度寫咗午餐嘅供應時間去到2點咋？咁啊佢話 lunch menu 啊2時までと書いてあります，咁樣答咗佢啦。咁好啦，咁啊嚟到第四個 X 話 Y 陀爾會 imides。 咁啊呢個頭先咧我之前喺單字嗰時咧未講過呢個陀爾 imides 呢個咁嘅類似呢個咁嘅文嘅字啦。咁啊今次咧我就教呢個句型啦。何話何陀爾 imides。 咁啊呢個句型咧係用來解釋咧呢個意思或者定義嘅。咁啊中文咧就會翻譯成乜嘢係乜乜的意思。咁啊拖腰呢個前面呢，通常都會放呢個普通型啊、命令型或者係呢個同埋呢個禁止型。咁詢問意思嘅時候呢，就會用拖腰呢個疑問詞嘅。咁啊例句呢，就有あのマークは駐車禁止という意味です。呢個標誌呢，係講呢個禁止停車嘅意思嘅。加翻個括號落去先。係啦，咁跟住咧就嚟到第五個嘅文化啦，就係 toy day master 或者同埋加埋第六個啦。咁啊，遲過喺度講埋啦。咁啊，第六個 style day data came senga 咁啊，講咗 toy day master 呢個文化先。咁啊，呢個句型咧就係用嚟傳達或者轉告別人嘅説話嘅。咁啊，譬如你想將 A 嘅説話轉告俾 B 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同 B 講
A さんは何々と言ってました。拖呢個前面呢，就係 A 所講嘅內容。咁如果係間接引用嘅話呢，就要改用普通型喎。直接引用呢，就可以呢將佢所講嘅説話呢，用一個括號呢括起嚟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啊，跟住呢。但係呢個呢，就係如果你想請某人幫你轉告嘅時候呢，譬如我想託 A 呢幫你將呢個你講嘅嘢轉告俾 B 聽嘅時候呢，你就可以同 A 講 B さんに何々と伝えていただけませんか？喂，你可唔可以請你幫我轉告俾 B 咁樣啦。咁樣用嘅，咁好啦，咁跟住呢，就作幾個例句先啦。譬如田中さんは來年アメリカに留學すると言っていました。田中話佢呢出年呢要去美國留學喎。咁啊，好啦，第二個就用呢個伝えていただけません嚟做嘅。咁啊，部長に取引先から電話があったと伝えていただけませんか？你能唔能夠請你幫我轉告俾部長呢？話有個客呢打電話嚟啊，咁樣。咁好啦，咁跟住呢，完咗文，好啦，咁跟住呢，就解釋翻，喂，我哋之前學過拖 e-master 同呢個拖 e-master 究竟有啲咩分別呢？咁其實呢，拖e-master 咧係主要係用於引述嘅，單純咁描述有人講過嘅話，因此咧就可以用嚟表示自己曾經講過嘅説話嘅。咁但係而家教呢個拖 e-master 咧就係用嚟咧傳達或者轉告他人之前講過嘅話，所以咧就唔識用於自己講過嘅話㗎。譬如我同老師講啊，聽日要請假嘅。咁呢，我哋只可以用拖 e-master 啫。私は先生に明日休むと言いました，就唔可以用呢一個拖 e-master 㗎，記住係錯㗎。咁好啦，而家呢，就嚟聽一個呢第33課嘅會話練習啦。これはどういう意味ですか？咁啊，呢個係佢今日嘅題目啦。咁啊，究竟佢哋講啲咩呢？第33課会話。これはどういう意味ですか？すみません。私の車にこんな紙が貼ってあったんですが、この漢字は何と読むんですか？駐車違反です。駐車違反。どういう意味ですか？止めてはいけない場所に車を止めたという意味です。どこに止めたんですか？駅の前です。雑誌を買いに行って10分だけ。駅の前だったら10分でもダメですよ。そうですか。罰金を払わなければなりませんか？ええ、15,000円払わないといけません。え、15,000円ですか。雑誌は300円だったんですけど。好啦，咁啊，究竟呢，今日係究竟係想講咩呢？呢個會話練習呢，咁啊，其實呢，就係有一個叫亞特同埋呢個大學職員嘅一個對話嚟嘅，咁啊都幾有趣嘅。咁啊，亞特呢，就問啦，問到大學職員，喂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想問下呢，呢個車上面貼咗一張咁樣嘅字條喎，會寫啲乜嘢㗎？呢個漢字究竟點讀啊？咁啊，個大學職員就話啦，就話超沙閪。超晒依行咁啊！之前第一個喺單歌嗰度呢，我就會曾經教過你呢個字啦。咁啊，亞特就再問啦，超晒依行係咩意思啊？咁啊，跟住咧大學職員話哈哈，個意思呢就係呢：你將個車呢停喺唔可以停嘅地方。咁啊，其實我想問下你將架車其實停咗喺邊度啊？咁樣。咁跟住呢，亞特就話車站前面啊，我去為咗買本雜誌啫嘛，即係得10分鐘。咁跟住大學職員就話啦，喂，車站前面
係停唔可以泊車㗎，就算停10分鐘咧都唔可以嘅。咁跟住亞特就話係咩？咁係咪要俾罰款㗎？咁樣佢講。跟住大學職員話係啊，要俾15,000 㗎，即係15,000 日元㗎。咁跟住亞特吓，唔係嘛？為咗買嗰300蚊嘅300 日元嘅一本雜誌，我要俾成15,000 日元，咪啩咁樣係啦。咁啊 total 佢而家嗰本雜誌呢，就淨係15,300 日元嘅，咁貴嘅。好啦，咁啊聽多次之後呢，咁就完咗今課嘅第33課啦。第33課、会話。これはどういう意味ですか？すみません。私の車にこんな紙が貼ってあったんですが、この漢字は何と読むんですか？駐車違反です。駐車違反。どういう意味ですか？止めてはいけない場所に車を止めたという意味です。どこに止めたんですか？駅の前です。雑誌を買いに行って10分だけ。駅の前だったら10分でもダメですよ。そうですか。罰金を払わなければなりませんか？ええ、15,000 円払わないといけません。え、15,000円ですか。雑誌は300円だったんですけど。咁好啦，咁啊今日呢，第33課教咗大家啲咩啊？命令型、禁止型啦。咁啊拖啟啲阿里乜同埋拖yor咪乜實。咁跟住呢，就教咗 X 話 Y 拖要 images 呢個啦，同埋拖熱地乜實同埋拖自界地而大體乜聲㗎，咁呢個嘅文法啦。咁好啦，咁今日呢，呢一個嘅第33課嘅米蘭羅尼空歌呢，就差唔多啦。咁啊下個禮拜同樣時間呢，就繼續教大家米蘭羅尼空歌第34課咯喎。好啦，皆さんお疲れ様でした。また。不過呢，喺完今課之前呢，我要同大家講一次啦。咁啊頭先呢，喺命令型嗰度啦，咁啊有呢個大家記住啊，唔係二路啊，係 OK。咁我寫翻個發音俾大家啦。逢係進入一個場所啦，咁啊係啦，就唔可以講二路嘅，確確啲係啦，唔准入。OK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呢個第33課嘅時間就到啦。好啦，皆さんお疲れ様でした。また來週，拜拜。